各位早晨。咁首先咧就歡迎大家嚟參加我哋呢個教育大學安排嘅一個講座啦。咁就我咧而家就係share 咗個 screen 嘅我自己嘅一啲PowerPoint 啦，應該大家都睇到啦。好，咁咧我就見到咧應該有一啲啊參加者咧就係家長嚟嘅，咁就多謝你哋參加啦。咁亦都有一啲可能我唔知會唔會係有其他嘅原因你想參加呢個講座啦，或者你係學校嘅老師，或者教育界嘅同工，或者係其他唔知喺邊個即係渠道知道我哋嘅 talk 嘅。咁你可以喺個 chat 嗰度咧，話俾我，誒、如果你想嘅話咧，歡迎大家可以喺個 chat 嗰度咧打出嚟咧，就係俾我哋知道係其實你點解想參加呢個 talk 係啊，或者有冇一啲嘢其實你想知多啲關於呢個題目嘅，咁你都可以喺嗰個 chat 嗰度咧留低個信息。咁我會先講咗我嘅 slide 啦，準備咗嘅內容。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如果你哋有其他關於個 topic 嘅東西想知道，咁我都可以分享一下嘅。咁我諗我大約講大約就會係30分鐘，30分鐘。咁跟住就會留翻一啲時間俾大家去發問嚇。咁你所以中間其實你聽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嗰個留言嗰個 function 咧，個 chat 嘅 function 嗰度咧去留言嘅嚇。咁我會時不時就望一望啦咁樣。好，咁咧就仲有啲人入緊嚟嘅。好，好，咁我而家開始講先嚇。咁就開始咗我哋嗰個 slide 先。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社交機械人呢個題目啦。咁我哋會做呢個線上分享會咧，咁就係因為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計劃嘅，咁呢個計劃就嚟完成。咁我自己就叫楊少詩啦，咁Susanna，咁大家叫我 Susanna 都得噶啦。咁就我係香港教育大學心理學系嘅教授，咁同埋我都係教育發展與創新學院嘅聯席執行院長啦。咁我哋呢個社交機械人嘅計劃咧，都呢個社交機械人嘅計劃咧。就係我頭先講啦，我哋就嚟完成噶啦，咁所以喺完成之前咧，我哋綜合咗一啲經驗啦，同埋有一啲研究成果咧，都想同大家去分享翻嘅。咁呢個計劃裏邊咧，就係我哋得到資訊科技署嘅一個都頗為大嘅一個資助啦。咁我哋就研發咗我哋自己嘅社交機械人。咁佢裏邊咧，依個第一代啦，我會講，因為我哋都會即係好多一啲嘅科技嘅研發，其實都會不斷去改進啦。咁我哋第一代嘅社交機械人咧，就你見到個樣就會係咁啦，咁佢叫做 Joey 嘅。咁一陣我會介紹多啲。咁佢裏邊咧都用咗好多人工智能嘅即係我哋嘅講嘅而家好多講嘅 AI。咁我哋第一代嘅社交機械人咧係比較多係我哋比較集中咧，係去做呢個英語嘅學習。咁但係其實社交機械人就唔係只係做英語學習只係我哋今次呢個計劃咧，我哋特別係同資訊科技處去申請嘅時候咧，我哋係講到咧，希望幫助小朋友咧去學習英語嘅咁我會一陣再詳細講多少少啦。好，咁所以先講下乜嘢係社交機械人先啦，咁我諗而家
最近都睇到新聞啦，好似早一兩日咧，我喺度睇新聞嘅時候咧，都話咧，即係其實嚟緊發展得最蓬勃嘅咧，就係機器人嘅市場嚇。機器人係會有好多機器人，有啲人咧會預測啦，好似科幻片咁咧。之後有好多機器人，會唔知可能個數目仲多過人類嘅數目嚇，唔知幾多億個機器人。咁個機器人會做好多嘅好多唔同嘅，幫我哋做好多嘢，譬如搬嘢或者係特別危險，譬如去拆彈嚇，好危險嘅。咁甚至有啲人話，第日會唔會機器人去做一啲打仗咁都可能有嚇。咁我哋唔係講嗰啲啦嚇。咁我哋咧就特別係我自己特別有興趣咧，就想睇下機器人，特別咧比較同人比較相似，我哋叫社交機器人嘅，因為我哋而家睇到有啲機器人咧。你見到喺商場裏邊做清潔嘅嚇，咁佢有一個好單一嘅任務啦，咁同埋咧佢通常咧就唔係設計嚟同人去互動嘅。咁社交機器人有社交呢兩個字，我諗你都會估到，就係佢有一啲社交意義嚇。咁人都係一個社會嘅動物啦，咁機器係可以喺我哋而家嘅人工智能啊，同埋一啲語言處理嘅科技發展上邊咧，令到社交機器人嗰個似人，或者能夠同人互動更加似我。譬如我同你去傾偈一問一答我會理解你其實想講啲乜嘢，而去做一個適當嘅回應。或者我會做一啲有一啲嘅手勢、面部表情，令到你更加願意同我去溝通。咁呢啲都會係而家一方面係因為人工智能嘅同埋科技嘅發展咧，令到呢樣嘢咧係會更加容易做到啦。因為喺一個社交裏邊咧，係需要有好多感知嘅，好似我同你互動咧，我都要望住你啊，或者就算講電話，我會聽下，即係我都要聽到你嘅語言，即刻去理解、分析，然後作一個適當嘅回應嘅嚇。咁所以社交機械人嘅應用咧，我自己覺得其實已經開始咗有一啲研究啦，其實都有一啲嘅應用啦，譬如喺旅遊業啊，佢會做或者酒店啊，咁都會有一啲社交機械人或者係去同啲顧客打招呼啊，或者同一啲遊客介紹景點啊，其實呢啲都有一啲嘅應用。咁我自己因為係對教育特別有興趣啦，亦都特別有興趣小朋友嘅唔同方面嘅發展啦，特別語言嘅發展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去睇下社交機械人喺呢方面嘅應用係乜嘢啦。咁所以而家亦都有好多喺 STEM 嘅領域咧，都有一啲機械人嘅教育啦。咁但係嗰一啲咧就有少少唔同嘅。機械人嘅教育咧就教你點砌一隻機械人，係咪？咁我哋呢度咧其實個重點咧就唔係教同學去砌機械人，我哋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已經係研發咗一個機械人，有一啲好多我哋對應用咗好多我哋對教育或者係對互動裏邊知道嘅一啲原則嚇，我哋將佢擺咗喺個設計入邊，令到咧呢個機械人去同小朋友互動嘅時候咧，佢嘅發揮到好好嘅效果啦嚇。嚇，咁點解喺教育裏邊用社交機械人咧？咁其實亦都唔係只係我自己一個去研發啦。當然市場上或者喺研究有一啲學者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械人，好似你睇到呢一隻咧，都係一隻比較就係座台㗎啦，有手有腳㗎啦但係佢冇一個唔似我頭先俾你我哋自己做嗰隻就有熒幕啦，咁呢個冇熒幕㗎啦，咁但係佢可以同小朋友做到一啲互動咁亦都越嚟越多人咧，就係將佢應用喺教育裏邊。咁其實佢嘅優點係乜嘢咧？點解我哋其實都係電子嘅工具我哋或者一啲叫 digital 嘅工具，點解我哋覺得佢會好過 iPad 咧？咁呢個或者一啲即係iPad 啦，我哋叫係咪好多時都叫或者 tablet 啦咁我哋好多人都問過我呢個問題嘅，其實即係無論我係初頭去申請
分定又好，到我攞咗嚟，真係去做都好咧，其實都係電子學習啫嘛，咁點解佢特別好咧？咁樣嚇，對有啲人嚟講，呢個係顯而易見嘅嚇，有啲人係唔會諗呢個問題嘅，因為佢會覺得即係有啲人就會個睇法咧，就係因為有個機械人出嚟咧，就對小朋友已經好吸引嚇。對有啲人嚟講咧，就覺得小機械人其實唔係好吸引啫，係咪？咁其實你俾個 iPad 出嚟都得啦，咁樣當然係有好多個別差異嘅但係我哋 so far，我哋真係去實證，或者我哋真係攞一隻機械人出嚟喺一個教育場景裏邊去同小朋友互動咧，我哋發現咧佢嘅吸引力係高嘅亦都研究話都俾我聽咧。即係其實佢能夠同小朋友係會有一啲嘅關係，係咪好親密、好信任？當然未必每次都係，但係要睇下你嘅設計同埋我嚟即係你嘅用法。咁但係有啲研究都話到俾我哋聽咧，當你有人形嘅時候咧，或者佢有啲社交嘅誒誒個機械人能夠顯示一啲社交嘅特徵嘅時候咧，小朋友對佢即係我唔能夠講大人都係但係 at least 我哋 so far 接觸嘅大約係4至8、9歲嘅小朋友咧，其實佢哋都會真係好願意同佢溝通可能喺佢哋心裏邊咧，即係個心理裏邊咧，呢個唔單止係一個電子工具佢係 beyond 電子工具咁就好似。其實好多時，我哋喺比較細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佢都會有啲假想嘅朋友，或者佢有時會同個公仔去講嘢咁佢都有一啲心理嘅投射，或者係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好多佢對好多物件都會有一個當佢係一個動物或者係人咁樣嘅特徵咁呢個都係一啲小朋友社交發展嘅一啲特點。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基於以上嘅觀點啦，咁我哋就建立咗即係用咗大約1年多嘅時間咧，去設計呢個我哋叫做 Joey 咁 Joey 就個設計有啲乜嘢特別咧咁你見到啦，即係第一佢唔係細個嘅。佢係都幾龐大嘅同埋相當之重嘅咁呢個亦都係你見到佢因為佢個 size 啦，佢係可以 allow 到即係幾個小朋友一齊去睇啦，同埋咧佢一到同時間咧，佢會有面同手咧，就係我哋呢啲即係我哋人嘅特徵啦。但同時間佢亦都有一個熒幕咧，去俾小朋友睇嗰啲教學材料嘅即係我哋叫教學材料或者學習材料即係我哋嘅 learning materials。咁裏邊我哋特別呢個咧就係會去做故事嘅。咁點解即係我會揀故事咧咁如果你有接觸過小朋友其實唔係淨係小朋友嘅，我覺得大人都係嘅。點解我哋咁中意睇電影或者劇集或者小朋友點解好中意睇某啲圖書咁就係因為個故事咯故事係一個好吸引嘅媒介，我覺得佢係一個媒介，我唔當佢係一個純粹語言學習故事裏邊可以學到語言，其實都可以學到好多其他嘢價值觀一啲教訓或者一啲我哋嘅思維咁樣，咁所以我就用咗故事啦，結合機械人啦，亦都結合心理學裏邊我哋講，即係有啲乜嘢社交特徵需要啦，或者互動嘅時候其實應該係點啦，人機互動嘅時候應該係點啦，咁再結合埋即係語言學習嘅一啲理論，咁就去做佢出即係研發佢出嚟嘅，咁我會再詳細講下佢嘅特徵咁你會見到呢度咧有張相嘅，有一個咧呢個咁樣嘅機械人，你下邊見到呢個其實係公司個名咁呢個就係我哋同科學園唔係同科學園，係數碼港講錯咗，數碼港一間機械人公司咁我自己唔係工程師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同即係同呢個係一
啲科技公司去合作啦去做一個研發啦咁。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我哋係先研發咗個軟件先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就裝住咗我哋個軟件嘅所以佢都係 Joey 嚟嘅，OK 即係話咧我哋咧就俾咗個腦先因為我哋研發咗個腦先，咁先至再搞啲手手腳腳手手腳腳咁但係當然啦，個第一代嘅 Joey 其實已經有眼有耳㗎啦，係咪？即係佢有 camera 同埋有收音㗎啦microphone 同埋識得講嘢㗎啦，已經咁但係咧啲手手腳腳我哋就後一步先至再研發嘅，OK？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呢個我哋就先將我哋嘅軟件研發咗咧，就擺咗落去做實驗同埋做一啲初步嘅研究。咁跟住我哋就再最後做埋呢個，你就見到我哋會加埋隻手嘅因為而家市面嘅機械人係好少有手嘅因為你做清潔嗰啲，你唔係同人去互動咧，你基本上唔使用手而做手係比較困難因為啲膠咧會容易壞啦，或者比較你又要配合好多其他嘢，一陣會講，咁所以嗰個係比較難度比較高咁我先講咗語言方面啦，語言學習方面，我頭先講咗啦，係一個即係一個故事嘅機械人，但係佢唔係一個純粹講完故事就拜拜嗰啲機械人嚟嘅。咁我裏邊咧就加咗一啲語言學習特別我即係自己一直都即係覺得咧，如果你去做機械人，你點樣可以話自己係好過一啲網上平台咧？咁你一定需要個互動性一定要強一定要強。咁如果唔係就其實小朋友睇 iPad 睇 YouTube 係咪都 OK 啦。咁點解要去玩機械人咧？冇分別嘅係咪？咁淨係得意啲，但係得意兩三次就玩㗎啦。小朋友玩玩具都係咁㗎咁所以咧我哋就覺得個互動性要強，所以我哋加咗一啲好多互動喺裏邊。其實嗰個概念咧係嚟自老師特別可能係 early childhood，即係幼稚園嘅老師。我見今日都好多幼稚園嘅即係可能家長或者同工喺度。咁講故事係點㗎？唔係淨係講完啫嘛，咁梗係會問問題㗎嘛，係咪？梗係想小朋友去答問題㗎嘛，咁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啲模式出咗嚟啦，咁所以我哋故事活動咧係會有一啲當然都會聽嘅，我哋先聽故事，跟住一齊講下個故事。跟住咧就俾佢哋有一啲自由複述嘅時間。咁自由複述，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思維訓練嚟㗎，其中都係，因為我哋聽完一啲語言啦，無論聽完咩啦，咁你要講翻出嚟，你個腦就要組織㗎啦嘛，係嘛？你要諗下點講㗎嘛，係咪啊？咁你就有思維喺裏邊啦。咁所以有一個思維嘅訓練。咁裏邊咧，我哋亦都係當然我哋用咗人工智能咧，就可以有即時嘅回饋啦。咁回饋中咧，我哋亦都加咗一啲語言嘅延伸就係話佢係如果佢就係講一個字就係講熊誰幫助了熊可能問你邊個幫咗隻熊我哋其實英文嘅，不過呢度講中文啦不過我哋嚟緊都研發緊一啲中文故事啦。咁咧可能個小朋友答兔仔，咁咧個機械人就會講兔仔幫助咗熊啦。OK，咁係點解即係就等於我哋細個嘅時候，好多時同老師又好，同家長又好，我哋點樣學到個語言翻嚟好多時我哋其實不知不覺都做咗好多語言延伸嘅咁同埋有好多語音指令啦，而後台嘅系統咧，亦都可以調整個語音速度同個音，咁就配合翻唔同嘅小朋友嘅需要，有時講慢啲，有時講快啲有啲小朋友講慢啲，佢先聽得清楚或者細個啲，佢可以我哋老師都會或者家長都會講慢啲，係咪啊？咁同埋咧，你會發現咧，我喺呢度個設計咧係比較集中咧係聽同講嘅咁其中一個原因咧，亦都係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即係英語學習咧，聽同講嗰個機會係最少嘅喺班房入邊，因為班房入邊好多時都大班，你好難老師逐個有小朋友講嘅機會。咁如果佢喺生活裏邊都冇咧，咁其實佢聽
聽可能還好啦，其實講嘅機會真係少。咁所以我哋希望透過機械人嘅活動咧，可以做到就係小朋友多啲使用個語言，語言要使用就可以學得好啲啦。好，咁社交功能啦，咁你就見到我哋呢啲小朋友啦嚇，咁都開心嘅嚇，咁你見到嗰個機械人，咁咧我哋社交嘅功能咧有幾方面嘅，咁佢都係同講古仔嘅時候同一步做噶啦嚇，做埋噶啦。第一咧就係佢會有表情同動作嚇，咁有啲情感嘅表達，譬如講故事嘅時候開心，個機械人就開心啦。咁答對問題佢又好開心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社交嘅線索，讓小朋友覺得呢個機械人咧，即係好可親啦，同埋中意同佢互動嘅咁同埋有一啲回饋啦，頭先講咗啦，無論係語言嘅回饋啦，或者佢答對問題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回饋，或者係咦點解突然間冇晒聲嘅冇人咁去問你仲喺唔喺度啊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回饋嚟嘅。咁另外我哋喺故事嘅時候咧，就都有啲選擇俾小朋友嘅。咁嗰啲選擇咧，甚至係可以用語音指令或者動作指令嘅頭先講咗手勢別，咁就俾能力差啲啊，或者比較怕醜嘅小朋友咧，唔一定要講啦，你做啲動作嚟同做溝通啦。咁亦都俾小朋友主動參與故事嘅活動，即係佢唔係淨係聽啦咁所以令到咧佢更加覺得呢個機械人係唔係一個機器咯佢唔係一個iPad 咯比起 iPad 裏邊咧，佢會多一啲東西啦咁另外我哋背後咧就會有個語言有個管理系統嘅咁就嗰個管理系統其實 mainly 就唔係俾小朋友用嘅，呢個系統咧係俾成人用咁如果因為我哋呢個機械人係設計俾學校嘅，咁佢其實我哋係俾老師用。咁老師裏邊咧就係可以啲古仔喺邊度嚟㗎咁樣咁啲古仔咧就如果淨係我去創作咧，我都唔知學校想講啲咩古仔啦，太多啦香港嘅學校教嘅嘢又好唔同嘅每一間學校，咁所以我哋做咗一個系統咧，就係佢可以自己去 generate 去創作老師可以咧入一啲嘅文字文本，咁跟住咧就可以去透過 AI 咧去產生圖像、語音同埋閱讀理解問題，咁呢個就減輕老師嘅工作咁又可以有好輕易嘅一個工具，咁可以譬如學校教嘅咩主題就創作有關主題嘅故事，咁更加能夠配合咧學校即係教學嘅內容啦。咁我就好快講下啲研究啦咁我哋就做過幾個研究，我頭先講啊，因為我哋係時間嘅關係啦，因為嗰個 project 嘅嘢都好趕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先裝咗個軟件啦，即係個身係未發展完成咧，啲手手腳腳未發展完成，唔係冇腳嘅個手個頭啲嘢未整好嘅時候咧，我哋就用咗呢個軟件咧就去做研究啦。咁我哋其實想比較真人平板電腦同埋機器人講故事對英語嘅學習功效咁我哋個結果咧就係、如果英語較高能力組別中咧咁機械人就會令到佢專注嘅時間長啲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個專注力啦。咁譬如藍色就係機器人組啦，咁呢個紅色就會你見到啦iPad 咧，其實開頭睇好中意㗎個個細路都中意 iPad 嘅啦咁好中意㗎。機器人甚至咧可能開頭咧冇咁好㗎，咁但係咧當時間嘅推移咧就會見到咧人同埋機器人都大約未聽到啦，咁但係平板電腦就開始個專注力就會下降㗎啦咁另外，但係咧喺英語能力較弱嘅組別啦裏邊咧，咁小朋友咧係會幫助機器人嘅講故事，係幫助佢哋故事理解啦咁就係真人最佳之後就機器人，跟住就平板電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係講緊咧，我哋唔係話機器人就取代老師取代真人，取代爸爸媽媽，絕對唔係㗎喎。咁但係咧，如果佢有起碼佢冇咁攰啦咁同埋咧，如果佢有一啲好嘅設計咧，其實可以幫助到我哋咯咁但係相對嚟講咧，就應該個學習果效咧
一般比平板電腦更好啦。嚇、咁我哋就繼續去做另外一啲研究啦。今次我哋就揾咗小學2年班，就比較兩款唔同機器人嘅功效咯喎。咁我哋就比較第一個樣有唔同噶啦，第二有冇一個自傳故事，即係有冇講下自己啊？機器人有冇講下自己喎？咁樣嚇。咁你哋唔知你哋估下，你會覺得究竟係個樣重要啲啊，定係講下關於自己重要啲咧？嚇，好。咁咧，我哋就發現咧，原來對小朋友裏邊咧個樣係重要啲嘅，佢哋比較外貌主義嘅。咁咧就因為咧，可能呢樣嘢對佢哋嚟講都係比較吸引啲，同埋講自己故事講一陣可能唔記得咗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就係 overall 咧其實咧都係如果係有手啦，有喐動咧，其實比佢哋咁吸引嚇。咁咧但 overall 咧就係嗰個同埋咧喺故事理解裏邊咧都係比較好嘅嚇。特別去到後尾咧，你會見到咧即係嗰個冇手嘅機器人咧，就嗰個我哋其實小朋友咧耐咗嗰個專注力都係下降都係 in general 都會下降少少呢個正常咁但係發現咧佢講唔講自傳故事就冇乜關係啦，對佢嘅學習嘅之後嘅無論專注力或者故事理解咁所以最後幾分鐘咧，我就想即係俾大家一啲建議啦，綜合咗我哋即係一啲嘅經驗啦。咁其實使用機器人學習時候應該注意啲乜嘢咧？呢個未必一定係 Joey 即係講嘅，因為 Joey 咁大嚿咧，就未必即係你哋都可以即係有空間擺啦。咁但係你都知道，其實市面上都有一啲機器人或者社交機器人好多。公司甚至你去匯兌反斗城都可能有一啲啦。咁其實佢哋都係做緊差唔多相同嘅嘢嚇。咁只不過我哋呢個咧係第一，我哋設計俾學校用啦。第二咧係我哋比較多嘅研究去支持我哋嘅説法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即係第一就係真人互動其實都重要嘅，機器人只係一個係輔助啦。同埋咧，特別係有限制嘅其實我哋人係社會動物啦，特別小朋友喺成長嘅過程咧，係需要同人去交流呢個交流無論係成人嘅交流，或者係同儕嘅交流即係同其他朋友仔玩啦，喺公園嘅時候大家一齊玩一齊講嘢咧傾偈啦，定係同父母啦，定係同老師啦咁呢啲互動咧，其實都係讓佢哋學咗好多嘢嘅，無論語言啦、社交啦、思維啦各方面咁所以其實機器係有限制嘅咁成日只係同熒幕同機器人互動嘅小朋友咧，我哋都知道咧可能好多家長都擔心啊，成日睇 YouTube 啊，成日睇 iPad 啊，死咯點算啊？會唔會即係其他嘢好差啊？有啲之前咧又成日都有好多講法咧，會影響語言發展啊咁樣咁但係我諗就係要睇下你係點樣用啦。咁一陣我可以講多少少，但係如果你過分使用而你只係機器人，只係熒幕，冇其他嘢，咁當然係唔 OK 嘅咁所以我哋係要諗一諗機器人，即係我哋去用無論所有嘅電子產品，其實我哋要諗一諗佢嘅角色，佢角色係乜嘢？你想達到乜嘢目的個角色係乜嘢咧譬如好似機器人，我哋睇嘅 Joey 咧，我哋可能係會俾佢一啲個人化嘅互動咁另外亦都係。當佢有一啲空閒嘅時間，佢可以去互動一下但係就唔係代表佢所有空閒嘅時間就對住機器人啦咁所以咧應該保留每日足夠真人互動嘅時間，確保小朋友嘅發展咁所以我自己好 recommend 大家去電子產品嗰方面咧，就係有一個明確嘅指引俾小朋友啦或者每日有一個時間表、流程表有一啲限制即係可以用嘅，但係有啲限制咁，同埋可以用嘅時間我嚟做乜都係要家長要多啲去留意，即係你俾佢用就唔係淨係俾個手機佢，跟住你就自己做其他嘢啦，而係你係咪同佢一齊去睇咧，或者大家睇嘅內容係乜嘢？呢個先係重要啦。
嚇。咁所以咧，機器人就唔係爸爸媽媽喎嚇。唔知道將來係點啊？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應該都未可以啦。咁所以係無法提供依附關係一啲情感嘅交流一啲情感嘅價值或者安全感亦都無法傳遞一啲價值觀文化嘅價值亦都係好難透過機器人。就算機器人而家越嚟越叻佢可以即時喺呢個世界裏邊揾一啲嘢俾小朋友，但係乜嘢為之呢個小朋友應該接觸唔應該接觸咧？係咪真係咁安全咧？呢個我哋未知咁同埋咧真實嘅互動係唔同嘅因為真實嘅互動裏邊嗰個你好多嘢不能預測嘅時候咧機器人啲嘢係預測得到嘅，因為我哋 program 佢嘅，但係真人嘅互動就不能預測，不能預測你先可以培訓個小朋友嘅能力咁所以建議嘅做法咧就係當然係一齊玩一齊討論啦特別如果你嘅小朋友比較細咧，多啲嘅一齊嘅做一啲事情嘅時候係一齊嘅話咧其實就係當然好啦。咁但係當然知道父母有時都好忙嘅喎返工好辛苦，夜晚都可以想休息下嘅時候，或者爸爸媽媽可以有啲分工啦，或者係可能你都會係有一啲原則俾小朋友啦，譬如有啲咩可以睇幾耐了解一啲比較有教育性嘅材料啦，咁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咁同埋咧就喺即係電子學習裏邊完咗之後咁都可以同佢傾翻一啲內容了解小朋友嘅學習進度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嘅方法嚟嘅咁但係機器人喺教室裏邊咧，我哋其實都一直做緊呢方面嘅研究嘅你見到我哋嗰個 Joey 都係好大咁，其實都係如喺學校裏邊可以使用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啲建議啦，譬如佢可以做一啲分身助教嘅角色啦，因為老師得一個人手永遠都係有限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可以點樣即係幫到老師咧？特別喺呢個 AI 即係我哋講咧，因為而家係數字教育啊嘛數字教育咁諗下，即係 AI 嘅用法係乜嘢咧？咁可以降低教師喺教學上嘅壓力啦，或者多啲人去回應小朋友啦所以有個人機分工鞏固學習嘅諗法啦咁同埋咧可以去但係教師嗰個當然係不可替代，等於即係我頭先講啦，父母互動同齊互動都係不可以替代嘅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嘅結語啦，呢個差唔多係最後啦。咁我哋係唔好淨係着重科技啦，但係即係我哋要知道點樣好好運用科技唔好忽略學習嘅質素啦，亦都唔好浪費資源。我哋如果咧投放一啲資源喺一啲唔好嘅科技裏邊咧，可能令到我哋係浪費咗時間，時間就係金錢即係時間都係一個好寶貴嘅資源咁小朋友如果啲時間嘥咗，咁其實佢可能有一啲更好嘅活動咁所以誒誒就會嘥咗啦咁樣，所以我哋要好好去平衡嘅每樣嘢我哋都要需要去平衡咁所以我哋而家自己嘅機器人嘅產品其實都係佢未產品化嘅，不過嚟緊會產品化。咁我哋嘅設計咧都係涵蓋即係其實係好少個部分嘅啫，一個人嘅學習。好少嘅部分譬如我哋冇特別去將唔同年級嘅內容擺落去我哋其實係好想小朋友我自己覺得即係學習英語其實多用多聽，同埋唔好太大壓力就係最好嘅，讓佢哋放膽講所以我喺好多我自己即係一啲科技即係電子產品嘅設計咧我唔係淨係做呢個，仲有其他。我有啲人問我嘅即係我可唔可以知道小朋友發音發成點咁我就其實我覺得唔重要嘅嗰個錯咗先讓佢多講先咯多講多聽，小朋友會自己教翻自己其實我哋喺語言研究裏邊咧，我哋有一個講法，有一個原則叫做 self-teaching，即係話咧，當我哋接觸個語言嘅時候咧，我哋係會自己改翻自己嘅。今次講錯咗，下次聽人講係咁嘅時候咧，慢慢自己會調節。
其實最重要就係多聽多講嚇。所以建議咧，我哋其實學習嘅成效咧，我哋首先就係知道小朋友嗰個需要喺邊度啦，有一啲評估啦，咁老師當然呢個係重要啊，或者家長多啲留心啦，咁跟住咧選擇合適嘅教材啦，無論係機器人或者其他東西啦，咁同埋定期檢視啦，有冇進步，有冇果效啊？咁個檢視唔係講做一年先至去檢視噶嘛，應該比較即係頻密啲，尤其小朋友發展係好快嘅。好啊，咁就所以呢度咧就應該係最後啦吓，咁都係一啲總結啦吓，咁所以咧我哋係講到啦，即係喺外語學習或者第二語言學習吓，我哋學英文咧好多時都會有少少焦慮啊，有啲唔夠信心嘅吓，因為唔係常用嘅語言，唔係母語啊嘛，咁所以我哋透過一個機器人，譬如有可愛啲啦，有一啲回歸啦，同埋低壓力嘅重複練習咧。我哋就會降低焦慮，提升動機嚇。咁咧我就講到呢度啦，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咁我就有問答嘅環節嘅。咁我睇下有冇人喺個 chat 度有問題先。好，我先答咗個 chat 嘅問題先啦嚇，好嘛？咁就再睇下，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中意開咪講又得，喺個 chat 度打出嚟又得。誒、好，每日睇好多鐘嘅英文 YouTube，咁會唔會影響廣東話？嗱，我嘅答案你問我咧就係、咁你有冇同佢講廣東話？唔係佢睇幾多 YouTube 嚇、即係佢好多個鐘 YouTube 係當然唔健康嘅咁咧就因為咧第一小朋友咧嗱，如果呢個小朋友要翻學㗎，佢去翻咗學放零翻嚟，咁咧佢應該係做好多唔同嘅嘢嘅。第一佢要食嘢休息下。OK，可以睇下 YouTube，應該做下運動，睇下圖書。咁佢應該咧就有好多嘢做，就唔應該睇，即係好應該。如果佢夠多嘢做嘅時候，佢就唔會睇好多種 YouTube 嚇。第二咧就係咁如果佢真係睇 YouTube 啦，咁你其餘嘅時間佢多唔多聽同埋用廣東話？啊！我見到咧，因為而家有啲狀況咧，就係第一，小朋友睇 YouTube 真係啲英文好咗嘅，呢個我都覺得係。咁其實同我頭先講嘅嘢冇衝突嘅，因為佢聽得多嘛。雖然 YouTube 就比較溫柔啲啦，係咪？淨係聽啦。咁有時啲小朋友會自己跟住講啊，歌會跟住唱噶嘛。咁所以佢都會有時誒。只係累積嘅，我哋係語言係累積喺我哋嘅腦度，咁所以咧，我自己係真係好咗嘅，咁但係咧有啲狀況我自己發現咧就係、可能因為有工人姐姐英文啦，有啲屋企嚇，咁或者係咧誒有時睇 YouTube 就冇做其他嘢咯，真係冇做其他嘢咯咁可能就係食飯跟住瞓覺啦咁呢啲係我覺得係會真係有影響，因為其實講到底就係你個語言嘅運用、聽同講嘅機會啦。咁另外有一位咧就會問咧，咁就問係講故事能唔能夠學生閒談？係可以嘅，係可以嘅。我哋其實係做緊其實第一代都有少少呢個 function，但係就非常簡單，我哋冇特別去 promote 俾學校用咁但係我哋研發緊第二代咧，就第一去可以支援中文同埋普通話啦，同埋都會有一啲閒談嘅 function。亦都係可以有一個背後有個系統咧，可以讓老師咧去講一啲閒談嘅 topic 嘅我唔做純粹閒談咧，因為我唔想佢變咗一個 Siri 咯即係佢讓純粹問乜答乜咁問啲嘢可能冇意義，跟住小朋友就可能會講埋啲屎尿屁即係你知啦，佢哋啲好 silly 嘅東西咁冇乜教育意義啦，即係。教育意可能好開心，但係個教育意義在何咧？咁所以我哋會有一啲閒談，但係啲閒談咧可能係關於一啲學習內容或者生活嘅知識都得譬如閒談係可以講天氣，或者閒談係可以講一啲同人相處生活知識、社交技巧都得，但係佢係閒談上邊咧係有啲目的，就唔係純粹愛嚟消磨時間嗰種嘅閒談咯。好，咁我想睇下而家仲有冇其他人有問題先。
有冇方法防止小朋友依賴用手動作同機械人溝通？誒、手動作機械人嗱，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問嘅問題除非咧小朋友真係好怕醜啦，咁真係唔想講嘢啦，咁但係如果係一般嘅小朋友，我又好少見到話依賴嘅咁同埋咧旁邊嘅人嘅鼓勵都重要啦，即係如果覺得佢可以試下講啦咁都唔會第日即係一定係需要即係會依賴嘅，我自己覺得真係未必會依賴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如果真係有咁傾向，因為我哋而家用機械人，我哋特別如果幼稚園咧就好少，我哋係都會有啲老師喺側邊望下，係啦。咁同埋我哋唔係就係話有個機械人跟住就唔理個小朋友，咁所以我諗其他成人嘅觀察如果見到佢都係唔願意講嘅話，我哋要了解個原因咯，咁樣。